喺華發行咗幾圈，最後決定食呢間梅果，叫咗個芫茜牛肋同埋黑松露菌飯。都係年糕嘅喎呢度。好熱啊！芝士餡㗎。雲貴村嘅嗰啲創意料理係咪類似？佢好多嘢都係辣嘅。好甜啊！佢啲嘢。係啊，係有種辣嘅味，但係佢唔辣咯，幾得意，好甜啊！第一口個飯嗰時好食，但我覺得佢係即係唔係好食，但係 OK 嘅，食得落咯。上次都想去富華利斯呢間嘅，類似都係咁上下，好得意嘅佢呢個味。呢啲咪 fusion 菜，我發現咗。食晒啲菇之後咧，係唔好食嘅，就變咗臘腸飯咯。啱啱有菇咧係幾特別嘅，而家就變咗好難食。啲牛反而係好食啲嘅，但係就好甜咯。所以呢啲雲貴村係甜牛，好甜，OK 嘅，但係好甜。